去中國大陸入貨。咁我就 target 啦，咁2個月之內賣晒佢，咁嗰度咧可以為我帶嚟幾十萬嘅利潤嘅。點知道正當我準備大展拳腳嗰陣時咧，咁一場風暴咧已經殺到埋身啦。就係一夜之間咧，我嘅生意王國就係咁冧咗。咁第一樣嘢，我個 Amazon 賬戶突然間俾人凍結咗，跟住咧啲退貨嗰啲 request 咧，好似海嘯咁樣湧入嚟嘅。後尾先知道，哦，原來係競爭對手嘅一啲惡意攻擊嚟嘅。佢哋係用一啲好有組織嘅退貨策略，咁觸發咗 Amazon 咧一啲自動封 account 嘅機制。咁我當其時啲錢啦、存貨啦、客戶啦，全部俾個平台一鋪清袋。咁喺絕望中啦，我俾人逼住由零開始啦，當然。咁我要自學，自己起翻個獨立網站出嚟因為我 Amazon 賬戶封咗，我賣唔到嘢噶啦。咁我要學 SEO 啦，咁喺一個完全陌生嘅一個 programming 嘅世界嗰度我要開始。